點解主耶穌基督係生喺一個木匠之家，一個平民之家，而唔係生喺帝王之家，唔係享盡榮華富貴，而係連枕首嘅地方都冇，唔係權傾朝野，而係被人鄙視、藐視、睇低，唔係一個戰勝所有肉體戰爭嘅勝利者，而係一個被釘十架、被人鞭打致死嘅罪犯呢，形同罪犯呢。呢個就係神俾我哋嘅一個模範。做基督徒唔好希望喺呢個世界成為叱咤風雲，成為富甲一方，成為權傾朝野嘅人。做基督徒要準備被呢個世界唾棄，被呢個世界排擠，被呢個世界邊緣。你可能衣不遮體，你可能朝不保夕，你可能窮到揾個錢刮痧都冇。呢個可能令到好多人都以為基督教係一個唔應該信嘅教，唔係，因為神講過我哋唔可以愛呢個世界，神亦都講過與呢個世界為友就係與神為敵。如果我哋愛呢個世界，愛呢個世界嘅榮華富貴同埋名利，我哋就已經係冇辦法愛到神。基督就係我哋嘅榜樣，基督就係我哋嘅老師。喺呢個羅馬書8章，神講得好明，我哋要效法嘅就係基督。所以基督徒們唔好希望喺呢個世界得着任何嘢，我哋所希望嘅係想望喺呢個世界之後嗰個永恆嘅天國、永恆嘅福樂、永恆嘅愛。呢一個遠比喺呢個世界區區幾十年重要。